Hello，大家好啊！又到咗阿標每日談天論股嘅時候啦，又到咗今日我嘅固定節目每日一牛股啊！咁啊，可能好多朋友呢，今日都哀嚎遍野啊，話有冇搞錯啊？仲發股票，同埋美股已經崩咗啦。咁我喺朋友圈度見到好多人發啲好牛逼嘅信息，例如前天已經清空咗股票倉位。昨日已經做空咗某隻股票，今日又講個 Michael Berry social 啦，肌肉啦，show 肌肉啦，就話佢已經做空咗呢個 Palantir 同埋呢個 Nvidia 啦。係咁噶啦，個市場就係咁樣噶啦。咁我想發一張圖片表現我今日嘅心情，就呢張圖片啦。地球冇任何改變，每日都係日出日落。有時天氣好嘅時候萬里無雲，有時天氣差嘅時候烏雲密佈。但係我哋點樣面對呢個市場？最重要嘅係你嘅心態嘅啫。對呢啲升升跌跌嘅市場，我心態非常之好嘅。點解呢？因為我係秉承巴菲特嘅觀念，唔追高，唔撈底，好股票一直持有。別人忙住犯錯，我就忙住無聊。不過我應該冇去咁高境界，純粹吹水嘅啫。咁係咁啦，市場多波動，就好似而家比特幣咁。比特幣好多人發咗啲題目都嚇死人啊！比特幣崩盤啊咁樣，都唔知點解會崩盤。而家仲有10萬蚊啊，大佬崩盤。我以前呢，淨係推一樣嘢就係比特幣嘅啫，我好少推以太坊其他產品。雖然好多人都睇好以太坊，你睇今日以太坊跌咗成8-9個點㗎啦。其實好簡單一樣嘢，你買好股票或者買啲好嘅優質資產，一定要買個你人哋認為最貴嘅嘢，其實嗰樣嘢先係最穩。如果你覺得比特幣升得慢嘅話，但係記住一樣嘢，你可唔可以承受暴跌嘅快感？如果係承受，就買一啲你感覺升得快嘅嘢，其實佢係相對而言嘅啫。咁以太坊其實跌嘅話，其實因為始終個盤係一來個粒盤細啦，二來個數字貨幣其實本身個勢頭都唔係好掂㗎啦。再跌落去我覺得反而係一啲好嘅標的嘅留底嘅機會，例如比特幣啦。喺數字貨幣層面，我淨係建議買比特幣，唔買其他。不因為可能我年紀有啲年紀啦，已經唔係20零歲嗰啲人啦。其實我仲想有一個數字貨幣我推薦嘅，叫 WorldCoin， 係個 OpenAI 阿 Sam Altman 推薦嘅嗰間公司。而家都冇1蚊雞到啦，1蚊雞左右啦嚇，都冇嘅，應該幾毫子，我冇睇啊。但我都係諗住都係唔買啦，因為我每個月都可以免費領一啲，咁領下先啦，玩下先啦，係啦。因為呢個真係好長線，我諗要等唔係話幾年貨仔可以見到有咩回報，所以我都係暫時唔買住。好啦，講返正題先啦。今日每日一牛股我推薦什麼股票？應該講係我估咩嘢？呢排有機會啦咁講。再次聲明，本節目純粹娛樂，投資需謹慎，入市要小心。另外一樣嘢，我好開心嘅係感謝我今日已經有第3位嘅朋友加入咗我星球。我星球做乜嘢呢？你可以喺星球入面問我，我推薦嗰啲嘅股票幾時買幾時買比較好。我其他渠道我唔會回應任何嘅微信私信以及啲視頻同抖音嘅回覆我嘅買入時間嗰啲嘢，因為我覺得呢樣嘢如果係免費嘅話係唔尊重我嘅研究成果。另外一樣嘢係對其他人嚟講係唔公平嘅。咁歡迎大家可以繼續留意我個星球，有興趣同我溝通嘅話可以加入去。好啦，今日我推薦邊間呢？好簡單，就我之前今年其實我都盈利頗豐嘅一隻股票，赤峰黃金，又到咗買入機會啦。我覺得而家係27蚊度，雖然近排所有嘢都喺度跌，但係我覺得黃金跌到差唔多又嚟㗎啦。因為點解呢？黃金係一種避險功能，大家嘅心態好簡單，邊樣嘢有機會避險嘅就買邊樣嘢。而黃金一係你買實貨黃金，或者係買啲黃金嘅 ETF。但係如果你想升幅快少少或者有機會嘅話，可以考慮呢間赤峰黃金。呢個赤峰黃金係一個金礦股嚟嘅。我覺得呢間公司個
股性其實都啷下啷下嘅，不過其實佢跌到廿零蚊，我覺得係廿零蚊呢啲位係有得機會嘅，大家可以都係我講嘅策略 DCA 啊，唔好一次過 all in 啊，千祈唔好分批買入。如果咧黃金暴跌嘅機會，我睇個勢頭係唔會嘅，最多係慢慢磨一磨落翻去嘅啫。咁如果大家接受唔到比特幣呢種咁嘅投資概念嘅話，就可以買黃金或者買啲類黃金股。我今日建議就咁多啦，聽日再同大家分享啦，拜拜。